你女咁得閒同你開鋪啊？係啊，唔使翻學啊嘛。媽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老婆同兩個細路，我嚟同你慶祝母親節。佢哋點嚟啫？袁生，你屋企出咗啲事，今日你上車。我殺咗啦，喺屋企殺咗我阿媽、我阿妹。我淨係想做翻老豆應該做嘅事。靠翻啲，望住前邊。咁你有問題你講啊嘛，大家一家人。係啊，聽日翻學啦，快啲食啦，成班上去啦。其實點解我將死睇得咁重啊？